啦。強迫嘅性格咧有4種，同強迫症有啲唔同啦。最常見嘅咧就係中意齊整事正，即係譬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一起身咧就要數住做晒未啊嗰啲啦，好 enjoy 好開心嘅做得。點解咁好笑嘅？啲屋企人係咁啊。第二種咧就係唔趕時間都慢快望錶嗰啲人，即係永遠都準時嗰啲啦，係咪？然後就催你快啲出門口嗰啲啦，係咪？第3種咧就係入邊有好多規矩俾自己跟嘅，即係成條街都冇車，亦都冇人，亦都冇警察，紅公仔梗係唔過得啦咁樣。唔好笑喎，好寂寞喎呢啲人，因為佢心入邊有咁多規矩跟咧，佢啲朋友唔明嘅喎，所以通常強迫性格嗰啲人咧，啲知心朋友得1、2個或者幾個死黨嘅啫，死咗就冇啦，係咪？係嘛？即係譬如由細到大，即係你譬如做喺學校度做 project 啦，而家乜嘢都要做 project 啦，學校係咪？你咧就個個都開心啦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完美主義性格嗰啲人咧做到好仔細、好靚、好高水準，不停咁嗌要開會，你個同學就唔使嗰啲啦，係咪？即係好似太太叫你執床咁啦，係咪？咁咧就佢可以好寂寞嘅喎，個大仔又唔明白點解要執床，個細仔又唔明白點解要執床，連個丈夫都唔明白我嘅咁樣係嘛？咁完美主義性格嗰啲人可以好寂寞嘅喎，其實。OK。第4樣咧就係通常都有少少潔癖嘅，咁咧就千祈唔好搞錯呢個強迫嘅性格，佢哋好享受、好中意做嘅，同強迫症係完全唔同。至於抉擇男女，成日都 check 住男朋友嗰啲咧，就其實唔係強迫性格嚟嘅啫，嗰啲假強迫性格嚟㗎嘛。中意 check 人、驚人哋唔要自己嗰啲咧，就有少少依賴嘅性格，就完全唔同嘅，即係全黑嘅另外一樣嘢嚟㗎。不過無論點啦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就都係講翻呢個強迫症啦。有機會先淨係講性格缺陷啦，我諗仲好玩啊。OK， 強迫症咧就乃係一種焦慮症嚟嘅，最常見嘅現象咧就係啲強迫嘅思想或者啲強迫嘅行為。咁咧今日就要講嗰啲症狀啦，講下啲病因啦。咁我哋知道病因咧，就希望知道點醫啦，係咪？咁3部曲。通常多過3樣嘢我就唔記得㗎啦，因為 OK， 咁咧就呢個咩啊？地氈係嘛？係冇啲強迫性格嗰啲人就即係好難做到啲咁仔細嘅嘢㗎啦，係咪 ？OK， 咁咧都同阿童醫生講啦，所有嘢都有問卷做嘅係咪？係嘛？咁咧不過我唔係好 buy 呢啲問卷嘅。呢啲問卷嘅好處在於乜嘢咧？就譬如話喺個普通科診所啊，或者喺啲社區中心啊咁咧，就擠啲單張喺度。咁咧就如果有病嗰啲人希望佢自己早啲知道有病，早啲醫啦咁樣。咁所以往往咧呢啲咁嘅單張咧都容易係中㗎，係嘛？但係如果中咗之後，係咪真係有病咧？咁其實所有呢啲咁嘅問卷咧，理論上都有統計數字話，真係有病嘅人做問卷中招，係咪真係會捉得到嘅先？或者做問卷佢話你有病嗰啲人，係咪真係有病嘅先？咁其實所有呢啲問卷咧，都應該有統計數字嘅。咁不過就可以係參考啦，係嘛？咁千祈尤其是你哋啲有興趣聽講座啲朋友啦，係咪？咁梗係上網做問卷，咁梗係自己嚇自己嘛，係咪 ？OK， 咁咧就都係啦，有篩選嘅問卷嘅。不過主要咧就最好都係臨床去睇清楚先嘅，係嘛？即係譬如我見過有個個案，生咗個 BB 出嚟，早產，咁咧就瞓部氧氣箱人翻屋企，咁佢中意乾淨啲，即少少唔過火嘅，咁你冇理由話強迫症啫，係咪？合唔合理啊 ？OK 啊嘛。咁不過咧，如果真係強迫症，佢哋啲強迫嘅思維，佢哋嗰啲焦慮同埋啲強迫嘅行為係點嘅咧？你哋有冇啲咩例子啊？即係洗手啦，係咪頭先個朋友講啊？仲有咧？又係乾淨嗰啲比較肉眼易睇到嗰啲嘢係嘛 ？OK 嚇？係啦。點解你知嘅？OK，
我都要人應咯，係咪啊？不過咧就最緊要咧就唔好話真係即係少少都唔使驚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嚴重到即係2個禮拜或者以上，成日都有呢啲咪強迫思想啊、焦慮啊、強迫嘅行為，好困擾嘅，而影響咗日常生活個功能同埋社交咧，我哋先懷疑係病嘅啫。如果咪可以係強迫性格㗎嘛，係咪？咁咧就強迫嘅思維咧就係源於自己嘅。點解要分係咪源於自己咧？因為可以係我忽然間見到嗰兩盞燈咯，所以我就有啲咁嘅諗法啦。佢明明係轉黃燈啊嘛，咁即係話我就嚟做皇帝啦，係咪？咁呢啲忽然間塞入個腦度啲想法咧，就唔係強迫症咯嚇。咁嗰啲就可能係思覺失調嘅咯喎。咁係自己發出嚟嘅，佢都知道係自己諗啦，但係又知道唔使咁諗，唔諗又唔得咯咁啊叫強迫嘅思維。唔好笑喎，我哋都有試過嘅喎。頭先我搭地鐵過嚟，啱啱有個叔行開咗咧，我就拎個扶手咁樣，跟住我就發覺佢喺度清潔個鼻孔。於是乎我就諗嗰隻手即係其實都唔係好污糟咧。你估佢頭先有冇料過咧？咁你都逼住自己諗㗎嘛，係咪？咁算唔算？咁即係偶一為之咁，有啲強迫嘅思想唔諗唔得嘅，咁唔係病嚟㗎嘛，係咪？多數有啲咩內容咧，就可以喺單字同埋短句啦，即係重複咁有啲咁嘅單字同短句喺個腦入邊。我聽過有啲人係話有啲音樂喺入邊啊咁樣，咁咧就驚住有冇污糟啊嗰啲啦，即係真係好常見嘅，所以個個都咁講啦。有啲人咧就驚自己有冇整親人。我頭先係咪已經唔小心打咗我同學咧？我揩咗佢一下喎，佢係咪已經整親我同學咧？即我都知道佢冇整親嘅，但係會唔會已經整親咗佢咧？我問佢好定唔問佢好咧？咁樣可以好辛苦啊嘛，係咪？有啲咧就無形嘅，即係唔係淨係聽嘢咁，可以係意象嚟嘅。譬如喺個電視嗰度見過人火燭，跟住佢就成日喺度諗，我好似成日都諗得到自己火燭嗰個意象係點咯，屋企咁好慘喎，嘛？即係成日都諗住屋企火燭，有甚至有啲咧，成日都喺度諗，我好想打個人咯。我成日有個意象啦，我會打我老細咯。我知我唔會打我老細，但我成日喺度諗我打老細嗰個樣咯，咁樣我會唔會真係打到我老細出嚟啊？咁有啲暴力嘅行為，譬如有啲後生仔咧就係啦，好多時候青春期發病啊嘛，你有個意象自己佢街度飛嚟啦，就好驚我會唔會真係飛嚟人㗎咁啊？即係好多呢啲好驚嘅諗法咁。而家就好似輕鬆咁講啫，但個患者係可以辛苦得好犀利㗎嘛。自己無端端走去警局度報警，即係話我唔知係咪真係打到人啊咁，即係聽過啲咩講例，成日都驚自己係咪做錯咗嘢啦，好疑惑啦。我好似已經 send 咗個 email 㗎啦，係咪？你哋有冇 send email 㗎？翻工嗰啲，好似已經 send 咗㗎啦。咁我 send 個 email 有冇錯嘅咧？咁不停咁樣就 log in 翻去再 check 翻，到底有冇錯到咁樣。咁咧就呢啲都係啲常見嘅例子，或者成日都好似辯論比賽咁嘅。其實就唔使做呢樣嘢啦，係咪？不過其實做咗又好似好啲喎，呢樣嘢係咪？咁但係呢樣嘢其實就唔使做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唔做呢樣嘢又點得咧？咁樣全日就喺度係啦。好慘啊，係嘛？你未見過啲病到即係好嚴重嗰班㗎，係咪？咁有啲就完美主義啦，一定要對稱啊，嗰兩隻拖鞋咧就拍到齊啊，嗰啲啦，係咪？又或者咧，即係嗰啲罐頭要逐罐整到好靚啊，嗰啲咧係咪？係嘛？都可以好嚴重㗎，係咪 ？OK。咁咧不過就你哋笑嗰啲，我估多數係強迫性格啫，係嘛？強迫症你哋唔會咁殘忍咁笑人㗎，係咪 ？OK。不過強迫症嗰啲人咧，會驚自己暴力嘅啫喎。其實佢哋真係暴力嗰啲統計嘅數字就低到不得了嘅，好唔好？講開又講喎，你哋有冇睇呢個精神分裂症斬嗰單啊？即係嗰個刊登嗰單。作為我哋個精神科學會嘅人咧，都有責任話俾你哋聽，思覺失調嘅人咧，統計嚟講咧，都係比起正常人更加少暴力嘅。
因為多數係匿埋嘅精神分裂症嗰啲人，好嘛？要記住呢樣嘢先。第二咧就係個統計數字咧，精神分裂症咧絕大多數犯案嘅時候咧都係朝早，而絕大多數殺嗰啲都係自己屋企人嚟嘅。OK， 咁咧就精神分裂症咧，其實係唔暴力匿埋鵪鶉嘅機會高好多好多好多，好嘛 ？OK， 精神病人係暴力嘅機會係少嘅，係冇 ？OK， 好少見到咁認真啊！咁咧就逢得強迫嘅思想咧，都係自己發出嚟嘅，唔係人哋加落去嘅。同埋咧要留意佢哋咧唔係同一般嗰啲性格啦，係一種病態嚟嘅，有好多身體啊或者好多行為嘅反應嘅，好冇？咁就係焦慮同埋啲強迫嘅行為啦。咁啊焦慮就都明啦，係咪？咁啊好多負面嘅思想啊、緊張啊、拉緊啊、擔心啊咁啊。咁啊不過強迫症咧就乃係一個寂寞嘅病嚟嘅。佢哋好多時候咧都有啲咁強迫思維、強迫行為，自己知道係唔妥噶嘛，係咪？咁就唔話俾人聽嘅，覺得好醜啊、好驚啊咁咯。譬如咧，通常係又係男士唔明點解啲女士好多時候都一齊先去洗手間嘅，係咪咁咧就佢哋就可能要匿埋啦，即係個個都去洗手間咧，佢唔敢同人一齊去咯。係嘛？咁所以係好寂寞、好緊張，同埋都幾唔開心嘅一個病嚟嘅。咁咧就都幾多朋友咧都會有埋憂鬱嘅強迫症耐咗。OK？ so far 會唔會係太快太慢定點啊？都 OK 嘛 ？OK。咁我哋知道有強迫症嗰啲人咧，就乃係好易緊張啊嘛，係咪？知唔知啊？好 OK。咁通常咧。緊張嗰啲人咧嚇，係咪冇電啊？呢個據報告。先進係啲人 OK。哦。得，你 OK 嘅，應該係。咁咧就逢親焦慮也者咧，實在你就當打咗一眼強心針咁啦，個身體度分泌咗啲嘢係咪？咁啊心跳啊、手震啊、緊張啊、驚啊咁啊。會升上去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打咗一劑強心針之後，跟住就個心永遠都唔停嘅，就冇人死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你都係㗎，你如果驚咧，個電話忽然間嚇一嚇你，成個彈起咁咧，你唔理佢咧，過一排咧，個人都會鬆翻啲嘅，係咪？係嘛？但係強迫症嗰啲人就唔係啦，就譬如哎呀，好容易揩到地屎嘅喺個街嗰度，咁咧就喺度，哎呀死啦，好污糟啊咁，哎呀會唔會惹到病啊咁？哎呀如果惹到病咧就翻唔到工啦，翻唔到工咧我哋啲即係手停口停啊嘛，係咪？咁我約晒啲病人喎係嘛？如果翻唔到工嘅時候，咁第二日又點樣塞到啲時間俾啲病人咧咁係嘛？咁啊叫個姑娘開 OT， 啲姑娘又唔知會唔會同醫生啲姑娘嚟咗係咪？咁咧就啲姑娘會唔會唔中意成日要開 OT 㗎咁係嘛？啲強迫症嗰啲人都係啦，猛咁諗，即係不停咁叫自己分泌多啲緊張嘅嘢，叫自己緊張係咪？咁好難頂㗎嘛係咪啊？咁點解決好啊？咁點好啊？通常點好啊？一個人如果好緊張，通常做啲乜嘢？識得深呼吸嗰啲嘢好啦，咪唔識啊？點啊？飲酒啊！哎呀，地鐵會唔會罰錢？罰多啲㗎，地鐵飲酒係咪？通常咧，佢煩得滯嘅時候咧，就要做啲嘢即刻減壓，好似法術咁。個正式嘅英文嘅學名叫 Magical Undoing， 都好似法術咁。我唔知佢隻手有冇污糟，不過喺個肚腩個恤衫嗰度揩3下咧就等於乾淨啦咁。我係唔會俾人，我係冇呢啲咁嘅馬拉松嘅肉照俾人睇嘅。咁咧就係啦，要即刻做嗰啲嘢去放鬆，係嘛？即係明知唔使洗手，不如洗咗就算啦。到底我出咗門口，其實道門有冇鎖到嘅咧？其實我知道有鎖到嘅。唉，點可即係有乜需要去 check 咧？但係唔 check 又唔安樂喎。如果我唔 check 嘅話，萬一喺屋企偷嘢咁點咧？偷嘢啲嘢就買唔翻㗎啦。但係翻去再 check 個鎖有冇鎖到又好麻煩喎，係咪？明明落咗街㗎嘛，係咪？咁啲看更見到我猛咁上落去，以為我乜嘢咧？係嘛？
佢真係咁諗嘢喎，佢哋係嘛？咁如果咁煩啊，唉唔好理啦，鎖咗佢算啦咁啊係嘛？